Hello，大家好，我係 Slasher K。今日咧想同大家繼續討論職場欺凌嘅問題。上一條片就同大家講咗咧，自己曾經喺以前被職場欺凌嘅經過。咁經一事長一智啦，我自己就真係冇再喺職場上面咧再俾人蝦㗎啦。而我咧都一直好希望咧自己可以喺職場裏面咧多多少少幫到啲被欺凌嘅同事啊。但係咧我係冇諗過，原來即使我已經去到一個職位，有一定嘅權力，都係阻止唔到呢啲事發生啊！呢條片嘅內容咧係好真實嘅分享嚟嘅，亦都係我咁多年以嚟其中一件咧耿耿於懷嘅事。內容可能有啲長啦，如果大家驚自己一次過睇唔晒，之後會揾唔翻條片嘅話咧，可以 like 咗條片先，咁之後咧你會好容易可以揾得翻呢條片繼續睇落去。我之前咧入咗一間公司，我自己咧就發展得幾好啊，都感恩老細賞識啦，升咗幾次職。後嚟咧其實都算係公司裡面嘅高層添啊。咁嗰間咧係一間發展中嘅公司啦。咁我由入去嘅時候10幾個人，去到後嚟咧30-40人。咁因為去到一個階段咧，我嘅工作咧都實在好多，所以老細就建議，咦，不如升一個同事去幫我手管理其中一條 team 啦咁。咁當時咧，我就即刻諗到一個同事咧，就叫做 Amy。咁佢做嘢咧做得好仔細，而且好有交代，亦都好少出錯，同埋個人都好醒目啦。咁我覺得佢係不二人選嚟㗎啦。咁以我所知咧，都同時咧係有其他嘅高層同事咧係有推薦阿 Amy 嘅。咁結果當然就係阿 Amy 升咗上呢個位啦。講翻少少當時嘅同事關係先。咁我自己咧就有一班 lunch 食飯嘅飯腳嘅。咁啊叫做係比較 friend 啦。咁啊 Amy 咧就唔係其中一個人嚟嘅。咁佢自己有佢自己嗰班比較熟嘅同事。咁佢哋嗰堆咧都成10幾個人嘅。同埋以我所知咧，佢哋係私下都會約下出去玩嗰種嚟嘅。所以我本身咧同阿 Amy 咧就真係冇乜私下交流嘅。基本上全部都係工作上嘅交流嚟嘅啫。咁話說阿 Amy 升咗職之後咧，就真係如我所料一樣啊，好幫到手。我對佢嘅工作表現咧係高度評價。但係咧，我就開始發現一樣嘢，就係 Amy 咧成日都自己形單隻影啊，一個人食飯啦，冇再同佢嗰班飯腳食，亦都好明顯睇得出咧，佢同佢嗰班飯腳咧冇之前咁 friend 啊。佢哋喺公司咧冇乜交流。後尾有一次咧，咁同我自己啲飯腳食飯啦，咁佢哋講開係 Amy 喎，就話覺得 Amy 個人好有問題。咁我有啲驚訝啦，咁啊梗係問下佢哋咩事，同埋睇下有咩八卦咁啦。咁佢哋就講翻咧，同 Amy 熟嗰班同事啊，就發現 Amy 個人咧好有問題，靠手段黐老細嚟搏上位，升咗職之後咧又串串工喎。咁我一聽到就梗係覺得同個事實係完全不符啦，因為 Amy 升職完全唔係佢靠咩手段嘅，而係我親自同老細引薦嘅喎。咁我梗係同翻佢哋講個事實啦。咁佢哋都有啲驚訝嘅。咁嗰陣時開始咧，我就知道應該係有啲中意搞事嘅是非精同事咧，係喺背後嗰度老屈阿 Amy 啊，帶晒風向，搞到個個都覺得佢有問題。後嚟咧，我仲聽到一個更加好笑嘅版本，就係話 Amy 咧本身係想同我鬥嘅，不過咧就鬥唔贏啦。結果咧老細係升咗我上去，佢咧只可以 under 我啫。哇！我聽完真係得啖笑。點解可以創作一啲咁嘅古仔出嚟嘅咧？完全係無中生有，生安白造啊！之後呢個問題咧，仲引發咗其他嘢，因為 Amy 咧係一個管理角色嚟㗎啦嘛，咁係需要協調唔同嘅同事去工作啦。但係好明顯咧，開始感覺到有啲同事啊係有啲不合作嘅表現啊，令到 Amy 咧佢喺呢一個角色好困難。而本身升阿 Amy 咧就係為咗幫我手去做一定程度嘅管理同埋協調㗎嘛。咁但係而家咁嘅情況咧就變得有啲尷尬。我係有嘗試咧喺佢哋個堆人裏面咧揾一兩個感覺上比較無害嗰啲啦，問下佢哋發生咩事。但係佢哋都表達其實唔係好知咩事，淨係知道咧而家佢哋個個都好唔中意 Amy。咁之後嗰啲不實嘅留言咧就越傳越烈啦。我開始聽到有關於 Amy 喺工作上面嘅問題，但係都係完全同事實不符嘅。譬如咧嗰陣時公司咧發現有同事濫 claim 車資啊，咁公司咧就講明啦，話除非有需要，如果唔係咧出去做嘢咧，一定要優先考慮用公共交通工具先。咁話說咧，就有次公司有個 event 啦，咁有一 team 同事出咗去做嘢，
但係佢哋咧係竟然唔記得咗拎相機嘅後備電咯，而本身嗰嚿電咧係一定唔夠撐晒成個 event。而佢哋發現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個活動已經開始咗咯喎。咁知道有咁嘅情況，就梗係要即刻揾個同事送嚿電過去啦。咁我咧就揾咗 Amy 拍硬檔幫手嘅。咁當然都叮囑佢咁趕，梗係搭的士㗎啦。係完全估唔到呢件咁少嘅事，後尾都可以俾人做咗另一個版本出嚟嘅。就係話咧，阿 Amy 大支嘢啊，老細講到明冇需要，唔可以隨便搭的士，但係 Amy 出去做嘢咧就次次搭的士。哇！我聽到真係 O 晒嘴，又係夾硬老屈個罪名俾阿 Amy 嘅。又例如啦，佢哋不斷話 Amy 咧為咗搏上位黐老細，成日將佢哋以前傾偈嗰啲內容話翻俾阿老細知啦。咁係有舉咗啲事例嘅。咁我就真係唔知啊嘛呢啲事。咁我為咗求證咧，我真係走去問老細喎。我話啊，呢啲事咧係咪阿 Amy 話俾你知㗎？咁老細聽到就好愕然啦。佢話吓，我完全唔知有啲咁嘅事㗎喎。Amy 冇同我講過，而我本身根本就唔知。類似呢啲咁樣嘅不實傳言咧，就越嚟越多啦。咁基本上咧，絕大部分我都知情嘅。咁我係 Amy 嘅直屬上司嚟㗎嘛，咁我梗係知道得一清二楚啦。但係最大問題係咧，我真係唔知到底係邊個同事或者邊啲同事走去作呢啲故仔出嚟。而老實講咧，平時返工時間係好忙㗎嘛，即係唔會特登話啊要花時間走去調查下呢件事啊咁。咁通常我都係又聽到有啲故事出嚟啦咁樣，我就會嘗試去了解下啦。咁但係基本上咧都係冇辦法揾到個傳言係嚟自邊個同事咯。咁其實咧，當啲同事不斷咁樣講話 Amy 好有問題嘅時候咧，我都有嘗試從另一個角度去思考嘅。即係當個個人都話一個人有問題，會唔會真係淨係我唔知佢有問題咧咁？於是咧，我係有一段時間咧，好認真咁樣觀察阿 Amy 嘅表現啦。咁但係我又真係一啲都唔覺得有同事所講嘅情況，甚至乎咧 Amy 已經被杯葛到一個咁嘅地步。其實佢係從來都冇同我或者其他人去討論過呢件事，亦都冇話提邊個同事有問題啊，諸如此類，全部都係佢自己硬食㗎。咁我覺得咁落去真係唔得喎。咁當時我又經驗不足啦，完全唔知道要點處理。我又唔敢太過高調啦，暗地調查咧又查唔到啲乜喎。咁我就決定咗做一樣嘢，我就係諗住咧先同我自己班飯腳落翻藥先，同翻佢哋講 Amy 個工作表現其實係非常之好，其他同事唱佢嗰啲嘢咧，絕大部分都唔係事實嚟嘅。咁我覺得咁樣應該可以扭轉翻個情況啦。但係咧，意想不到嘅事發生咗，我係完全冇諗過我咁樣做咧，幫唔到手之餘，開始出現另一個傳言啊，就係話 Amy 黐我啦，喺我面前扮可憐博同情啦。咁呢啲其實都唔係事實嚟㗎。其實去到嗰個階段咧，我自己都有啲氣餒。原來無論我點做咧，佢哋都可以作啲新嘅故事出嚟，新嘅版本出嚟㗎。咁我係有直接同老細去討論 Amy 被杯葛呢件事嘅。咁老細心目中咧，其實都有啲名單嘅，覺得有機會係某幾個同事比較大機會係搞事咁樣啦。但係咁啱咧，呢幾個同事咧又唔係我嘅管轄範圍嘅，而我同佢哋咧都非常之唔熟，所以一方面咧我又唔敢斷定啦，另一方面咧我都真係做唔到啲乜。如是者咧就過咗幾個月啦，有一日咧 Amy 咧就揾我入房同我傾啲嘢。咁我諗大家都估到㗎啦，佢就係遞信辭職，有其他公司主動揾佢幫手過去做嘢啦。咁我記得我嗰一刻嘅心情其實係好複雜㗎。正常一個咁做得嘢嘅同事都應該要諗辦法留佢啦，但係嗰一刻咧，我又好清楚知道離開對佢嚟講咧，應該先至係最好嘅選擇。嗰次咧，我哋喺房入面其實都傾咗好耐。我直接講返我知道呢幾個月裡面佢做得唔開心啦，同事之間對佢嘅態度同埋杯葛佢嘅情況啦。我記得嗰日咧喺房裡面咧，我哋兩個都真係講到眼濕濕。其實我而家講起都有啲觸動。我發現咧，原來面對人心嘅邪惡啊，係可以咁乏力㗎。就算我已經去到一個位置，有一定嘅權力，原來係唔可以阻止呢啲職場欺凌嘅事。不過咧，令我安慰嘅係咧，偶爾咧喺 LinkedIn 都會見到阿 Amy 嘅動向。咁似乎佢之後嘅工作咧都發展得幾好。咁我都好為佢開心啦。佢係值得有更好嘅發展空間同埋方向嘅。
呢兩條片咧講返我自己同埋 Amy 被職場欺凌嘅事啊，係好想話俾而家面對緊類似情況嘅人知。你哋其實所面對緊嘅嘢咧係有人知道㗎，只要你哋能夠用心發現咧，唔好將所有嘅注意力放晒喺欺凌你嘅人同埋事上面咧，你哋係一定會揾到 support 你哋嘅人㗎。即係我同 Amy 嘅例子咧，喺經歷過欺凌之後咧，我哋自己冇變成欺凌者啦。亦都冇變得懦弱而收埋自己啊！我哋依然係喺自己嘅能力範圍裏面繼續努力。我相信呢，始終都會有人賞識你，而你亦都會揾到自己嘅方向去好好發展嘅。如果你而家喺工作裏面好壓抑同埋好抑鬱，希望呢你都可以望闊啲、望遠啲，睇到其他呢對你意義更大嘅人事物啊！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都想鼓勵喺職場裏面受緊欺壓嘅人呢，可以將我呢一條片 share 俾佢啦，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我會咧分享更加多我自己嘅故事同埋見解嘅。